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rence。由互聯網嘅年代咧，到今日發展 AI 嘅年代咧，非常之迅速。大家睇片嘅口味咧，我都覺得有啲唔同咗。由以前咧中意睇啲長篇大論嘅長片咧，到今日咧已經發展到咧大家中意睇啲短片啦。咁今日就唔同大家講咁多，我淨係講呢間屋重點，即刻去片。最後咧，同大家總結翻呢一間屋嘅重點啦。咁除咗大家一齊都見到呢一間屋咧，附設咗幾靚嘅裝修之外咧，呢間屋咧亦都附設雙車位，而且咧佢嘅位置咧都非常之近市中心位置嘅。咁亦都鄰近巴士站同埋加州嘅公眾花園，咁所以相對景觀咧係比較開揚，同埋間屋咧相對係會比較光猛。咁呢一點都值得注意嘅。希望大家都會中意呢條片啦。咁我哋下條片見，再見。